千人台咧又話今日會有暴雨啊，有雷暴啊之類各樣嘅嘢啦。但係咧，依家咧有藍天白雲嘅，咗我一個朝頭早。依家咧，我又出發去黃泥墩水塘。香港版颶風提子啊！元朗絲苗啊！呢啲係好香嘅啦〜粒粒皆辛苦啊！福壽螺，不過逢係稻田都有佢哋喺度。石生，你去邊啊？石生，呢條水咧就係黃泥墩水塘流落嚟，灌溉嘅，俾啲農田，幾靚啲水。呢度就係蘆薈田啊，可以食㗎呢隻蘆薈。我轉頭會去買呢個蜂蜜蘆薈飲啊！就係頭先嗰啲蘆薈整嘅蘆薈汁啊！呢度行入去買，轉頭先買。依家去行下先。呢個係楊家村嘅息路，建於呢個1930年啊，係呢個2級歷史建築啊，當年嚟計係大屋嚟㗎。我哋行去正門睇下。翻新過去。呢度有記載啦。呢度有寫住楊家村，咁唔入得去啦。
咁裏邊就係息路啊，寫住。咁其實咧，佢響二次世界大戰嗰陣時咧，1942年咧，淪陷嗰陣時咧，佢係一個秘密嘅大營救嘅地方嚟嘅。咁人民抗日咧，佢咪組咗個游擊隊嘅，即係嗰個東江中隊嘅前身啊！嗰啲重要人物咧，就匿埋晒喺度咧，就一個中轉站，做一個西線嘅撤退嘅路嘅匿藏點啦。咁有關人士啦、走佬嗰啲啦，咁就響呢個楊家村咧嘅家族咧，就收埋佢哋啦，就等佢哋有呢個路咧撤退嘅。所以呢個係一個抗日戰爭嘅一個歷史文物嚟嘅。而家啲後人都仲喺度住緊嘅，就係保存得好好喎！依間屋。我唔想騷擾人啦，查下啦，遠距離。啲牙頂幾靚，好似得。連收費都應該好貴。左右呢啲唔係點可能工人房？嗱，佢後邊呢度咧就咁樣，應該係工人房嚟嘅，咁細間。有幾個窗封咗，啲木框可能爛咗，所以佢封咗。呢啲就係以前嗰啲木框，啲通花磚啊，肯定好涼爽喎！呢啲屋。電塔下邊就係元朗，喺前面多咗幾多高樓大廈。呢度就係村屋同埋豪宅嘅景象。我到達黃泥東水塘，哇！呢度好似8號風球咁大幅喎，黐線！8號風球啊！話佢未滿水喎，應該將會落大雨。我依家落山啦，我係行咗轉啦。好閃，我去食飯。